大家好，我係樂兒。今集 Brand Focus 嘅主角咧就係Olay 咧，本身佢就係一個比較平價少少嘅護膚品牌啦。咁前排經過萬寧嘅時候咧，都發現越嚟越多年青人用嘅，因為以前我對佢嘅印象咧，可能係媽媽級嘅人先至會用啦。我會想拍 Olay 咧，就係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咧，Olay 咧真係好多廣告。咁我見 Threads 啊，又或者 YouTube 上面大家嘅評價咧，又好似唔錯。我就最近呢2個禮拜咧，都一口氣試咗4款最近話題性好高啦，好熱門，好多人講佢哋嘅 product。今日一次過咧嚟同大家做翻個 review 嘅膚質咧，喺夏天咧係中性皮膚，眼底呢啲位置咧會比較乾嘅。咁同埋咧，我係有少少雀斑嘅問題啦。我哋就廢話唔多講，我哋即刻開始。首先咧，第一支登場嘅咧就係最近喺 Threads 上面嘅討論度超級高嘅水光小白瓶，出到嚟嘅嗰個底妝咧會有嗰種微微嘅光澤感，好透亮嘅感覺嘅。支咧總括嚟講真係我近期嘅大愛啦。係咧，佢係聲稱敏感肌可以使用，咁 so far 我自己咧都係偏易敏感，但係我完全冇任何敏感啊泛紅嘅問題嘅。用完佢之後，咁最近咧大家都好流行打呢啲水光針啦。咁一嚟我怕痛啦，二嚟咧我都算係容易敏感嘅，就係主打搽完佢之後咧就會有好似打咗水光針咁樣嘅效果嘅。而我覺得 Olay 咧佢哋最 signature 嘅 product 咧就係佢哋嘅美白產品。至於大家都好 concern 佢有冇變白咧，14日用完之後咧，我自己覺得係真係白咗嘅。有啲粉底咧都開始有少少唔啱色，要再買過啲新噶啦。200-300蚊呢個價錢咧做到呢一個嘅質素，我覺得冇嘢可以挑剔啦。台灣 YouTuber 分析成分嘅時候咧，就話佢入邊咧係有啲尊貴嘅成分啦。咁但係大家知道 Olay 嘅價錢係比較 affordable 少少啦。你覺得佢個水光肌嘅效果係好 OK 嘅。雖然化咗妝，但係唔知大家有冇覺得我嘅膚色咧係均勻咗啦，冇咁蠟黃啦，同埋個皮膚咧成日都有種好 dewy 好水潤咁樣嘅感覺嘅最近。另外咧就係佢個 texture 上面咧，我自己就覺得佢係好保濕嘅。甚至佢嗰個保濕度咧，我覺得同搽啲普通嘅保濕精華咧係差唔多。尤其是咧，如果嗰一排咧我係捱夜得比較嚴重啦，咁我自己咧就係直接口敷佢嘅，完全唔肉赤，一堆搭落塊面度。日瞓醒咧塊面咧就唔會有嗰種熬夜完好殘嘅感覺。唔知大家明唔明 ？lotion 咁樣嘅質地咧係秒吸收嘅，一支唔會驚乾嘅美白 product， 但同時佢都唔會話好黏立啊，黐住焗住嘅感覺咯。咁如果200-300蚊有咁多 function 嚟講咧，係真係 CP 值非常之高噶啦。但係咧始終都係美白 product， 如果你係真係超級敏感肌，都建議咧你去萬寧佢哋嘅 counter 度試一試係頸或者試一隻手度睇下有冇過敏反應咧，先至去作購買。夏天咧除咗美白，第2樣最重要嘅嘢。防曬，Olay嘅靈感防曬。咁雖然咧呢一支防曬即係以防曬嚟講啊，唔係咁平嘅。但係咧如果係日日化妝嘅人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支嘅 CP 值咧係唔錯嘅。咁同埋我都有見到啲化妝師講啦，就係話佢係比一啲專櫃品牌嘅防曬咧要更加好用。3個功效啦，除咗防曬之外咧，佢仲有妝前保濕同埋可以做妝前嘅 primer 去使用嘅。防曬咧我自己最罩忌咧有2樣嘢，第一樣咧就係佢個膚感，呢個膚感咧係幾唔錯嘅，唔算好焗啦，唔會好笠，真係幾透氣嘅，尤其是喺香港嘅夏天啊，呢樣嘢真係超級重要。佢係好易成膜嘅，推開完成塊面之後咧，大概你俾4秒鐘時間佢啦，咁佢就會成咗膜噶啦。不嬲我化妝之前咧都會搽防曬做打底嘅，咁最近化妝前嘅打底咧都會用埋佢，哇可以令到之後嗰個底妝咧會更加貼服嘅。而讓我非常之 concern 嘅位咧，對於防曬就係佢嘅防曬度數，佢係 SPF 50 PA 4個加啦，同埋咧佢係 UVA UVB 嘅。官網咧就聲稱佢係可以抵禦到98% 嘅紫外線啦，日常去旅行嚟講超級夠用噶啦呢個防曬度數。第3個 product 最近唔知大家有冇係咁見到佢嘅廣告，就係佢哋嘅呢個紅金面霜。搽完佢咧就好似微整完咁樣啦。到 Threads 咧有見好多人用完佢之後，好似有啲敏感嘅情況出現。我自己用落去咧就冇咩過敏反應嘅。咁我諗咧呢樣嘢都應該係好睇大家嘅膚質啦。最大嘅感覺就係第2朝起身，我嘅皮膚咧係超級凍嘅。再加上咧夏天，我諗大家應該都開冷氣瞓覺啦。有時候搽啲 cream 咧，佢唔夠保濕咧，第2日起身咧，你塊面咧會有少少繃緊咁樣嘅感覺㗎。因為你一啱 cream 我搽就唔會淨係搽塊面啦，我成塊面都會搽嘅。皮膚咧係有提拉度啦，有乾滑度嘅。一啱 cream 200-300蚊。我好好奇去 check 下佢成分究竟有啲咩，發現咧佢係有呢個專櫃嘅同款成分啦。呢個成分咧係專櫃，如果買我諗要4-5千蚊應該。喺功效上面咧，比起單補充呢個膠原蛋白咧，Olay呢隻 cream 咧係可以補充到3大嘅抗老蛋白嘅。我都係諗唔到啲咩可以挑剔嘅嘢咯，即係無論係佢個保濕度啊、佢個彈潤感同埋提拉個效果，好滿意。連我身邊嘅朋友咧都問我：你係咪瘦咗啊？最近我見到塊面咧好似削咗咁樣咯，就係因為我每一日都堅持
攞佢，尤其是喺 jawline 呢啲位咧，會配搭埋一啲按摩嘅手法去搽啦，咁就可以幫你提升到個 jawline 上去咯。夏天咧，我都知道大家好 concern 質地噶啦，質地方面咧，佢係好似 yogurt 咁樣嘅，偏輕身同埋水潤少少嗰隻質地啦，就似係 lotion 同埋 gel 中間，咁所以咧佢可以做到保濕度，但係同時間咧佢唔會黏粒，好快就會吸收噶啦。我哋呢啲年齡層嘅女孩子咧，有時候未必可能話想出去做醫美做 HIFU， 用呢啲眼 cream 加埋按摩嘅手法都可以一樣做到，令到個皮膚有提拉緊緻嘅效果嘅。咁所以咧都好推薦俾我差唔多年齡層嘅咁多位女孩子啦。最後一個 product 防斑淡印精華，頭先我咪話我中學嘅時候已經有用過 Olay 嘅，就係呢一支 product， 但係因為我中學講緊可能都6-7年前啦，咁咧係啦，我6-7年前接觸佢哋嘅第一個 product 咧就係呢一支精華啦，主打咧就係防斑啦、抗氧啦同埋淡印嘅。咁可能大家會 concern，咁呢支同頭先講嘅呢一支水光小白瓶有啲咩分別咧？呢一支咧佢係主要擊退黑色素嘅，小白瓶呢一支咧就係主打水光同埋美白啊嘛。黑色素係啲咩咧？例如你有膚色不均，又或者一啲斑點，皮膚底層嘅黑色素造成嘅，咪有好多人都會去打 Pico 咁樣嘅。個原因就係因為要打散底層嘅嗰啲黑色素，而 Olay 呢一支 Pro X 咧就係做呢一個功效嘅。底層嘅黑色素咧對於太陽冇咁活躍啦，唔怕話曬一曬咧就會出啲斑出嚟啦。你覺得咧效果係 OK 唔錯噶？中學嗰陣咧都用得幾開心啦。如果你真係想要嗰種水潤光澤感，皮膚要發光嘅 bling bling 水光肌，咁我都係推薦呢支小白瓶啦。咁呢兩支佢哋主打嘅嗰個功用咧係唔一樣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 review 咗4樣 Olay 佢哋嘅 product 啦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？試過都可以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知啦，咁可以同我分享翻你哋嘅使用心得啦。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follow 埋我嘅 IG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